係陳姑娘啊，係你係黃力聰。你想要啲咩書啊？哦，好啊，魯迅同埋衛斯理係嘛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嚇，我盡快揾人送俾你啊。嗯，好啊，係咁啊，拜拜。陳姑娘，今日送書咧就係你哋3個一組咧，就送去藍田黃炳國屋企，咁俾你哋啦呢啲書。咁呢啲咧就係黃力聰屋企，係慈雲山嘅，你2個一組就跟會車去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。哇嚇！邊間圖書館有咁好服務，借書有人送到府上㗎？哇！原來係香港傷殘協會格嘉利圖書館啊！係啊，呢個圖書館位於藍田，已經有3、4年歷史㗎啦。但係為傷殘人士送書嘅服務咧，就開始咗1年幾啫。為咗保障義工嘅安全，佢哋通常都係2個人一組嘅。不如我哋一齊跟住呢2位朋友上去同嗰位傷殘人士傾下偈咯。好啊！邊位啊？蘇信堂啊！我同阿楊麗清拎啲書嚟俾你嘅。好，好啊，好啊。唔使放學啦，冇考試。我今日夏令時間嘛，而家放早。哦，呢本書你睇完未啊？呢本書睇過下。呢2位義工又幾好心機㗎喎。梗係啦，做義工咧，首要嘅條件就係要有愛心。係啦，其實你人品都唔錯啊，你有資格做義工㗎噃。係咩？我咁大個女第一次聽見人讚我人品好㗎咋，不過唔知人哋夠人未喎。據我所知咧，而家呢個送書服務嘅義工小組只係得10幾人，非常之唔夠用嘅，所以極之歡迎大家加入。目前嚟講，呢個義工嘅年齡平均都係17至25歲之間度啦。咦？照你咁講，香港嘅年青人都幾有愛心㗎噃。係啦。既然唔夠人用，咁服務嘅地方咪有限？係啊，所以目前呢個送書服務嘅地區範圍咧，只係限於火車路以東嘅啫。但係需要呢一種服務嘅人咧，其實真係仲有好多㗎。所以我喺呢度希望各位年輕嘅男女獻出你哋寶貴嘅時間，加入呢個義工小組，為啲殘廢人服務啦。嗰陣時話你話係啦，你仲喺度等咩啊？點解你仲唔去參加？我參加。好啦，我聽日都有時間，咁我聽日即刻去報名啦。喂，你同埋我一齊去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歡迎你。多謝。係啦，你哋點解諗到做義工㗎？作為香港嘅市民嘅一份子咧，我好開心能夠有一個機會為香港做少少嘅嘢啦。咁透過呢個服務咧，我能夠有機會幫到傷殘人士咧，同埋健全人士一樣享有同樣嘅閱讀機會咧，我自己係好開心嘅。任何嘅傷殘人士啦，如果佢想接受我哋義工服務咧，我哋好樂意佢哋參加。咁佢哋可以同我哋藍田傷健中心聯絡啦。另外有即係任何嘅青少年朋友啦，如果佢即係好想參加我哋嘅義工服務，我哋都好樂意佢哋加入我哋嘅一份子。係，近來點啊，黃力聰？都係咁上下。哦，身體好啲係嘛？差唔多。